家同我老公入邊。好得意啊！應該咩喎？好得意啊！喺嗰度。睇唔到。要不睇好得意，好得意。香港就係東湖。上邊唔可能要結果到好多錢啊老公。咁多掣。呢個唔怕㗎，佢都冇開撞係嘛？咩啲咩啊？講識啲喺度啊！好得意啊！佢有包包先。我哋應該第二邊喎，第二邊。呢個其他魚。你可以放在這邊了。嗰邊都得嘅，你嗰邊對住佢先開。呢邊
邊俾咗你食啊！嗰個冰架嗰隻啊！個瞓咗個石度咯。嗯。巡咯。好得好腍啊佢。咁樣。喺後邊。呢邊睇下 pat pat 啦。就咗度。唔係喺嗰度啊！係咯，嗰度幾得意。我要就嗰度應該唔得，呢度有棵樹嘅。我睇可唔可以攞到最好嘅？你做乜你咁樣嘅？我酸埋佢嘛，酸到最埋啊嘛。你睇下，得唔得啊？OK 啊。呢度算靚，嗱我啲毛用咪影嗰啲毛嘅你睇。你影清啲，我冇隻手篤佢啊，我要揸住喎。而家冇錄嘅喎。依家冇錄嘅喎。係啊。唔係錄緊咩？紅色燈號錄緊啊嘛，唔係咩？唔係咁樣先係錄咩？即係呢個擺完嚟啦。唉。呢邊海邊都得意嘅。但我都係中意 pat pat 多啲。係啊。pat pat 可愛啲。呢個型咩？呢個龜啊？魚啊？我諗係喎。唔係龜就魚。定鱷魚啊？有鱷魚？定海獅、海象嗰啲啊？嗰隻啦，喺前面啦，前面都行緊嗰隻啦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啲水獺啊。好得意啊佢。佢呢邊有佢喎。呢邊？鬆慢慢咁咯。你揸住我影啊！你就揸。看這把不一樣。屙時時啊喺度。係咪？係啊。咁夜整。
唉，我冇記得想抌撚咗佢，又係咁。下水了，水擦啊，都下水了，唉，部機真係唔使要嘅，實在咁。呢個邊度？係咯，係咯，咁呢部機真係我都抌咗佢，點解又識咁飛機？呢個病態嚟嘅嗰種。水奶。係啊，水奶啊。啊。係叫水奶，咪叫水刷嘅。我捐50蚊係咪捐款啊？捐50蚊啊？捐50蚊。係啊。咦？慢慢整下。哇！大條都睇唔到，大條都睇唔到嘅。係喎，呢度多啲。唔要蛙咯，我唔要刮刮刮嘅。係想。要刮刮刮嘅。刮刮刮啊！啲以前睇過。有刮刮刮嗰啲，唔要刮刮刮。龜 OK， 我唔要刮刮刮啫。龜。啊，龜 OK 咯，唔係話龜 OK 咯，唔要刮刮刮嘅嘢。大又有魚咯。唉。你自己落去。個龜龜嗰邊啊！呢個幾靚啊！呢個食蚊魚啊，食蚊魚。但點解佢食蚊魚嘅？冇蚊。唔知啊，捉啲蚊俾佢食咯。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捉啲蚊啊！靚啊！都係魚。似台灣嗰個。呢個啊！哎呀，好得意！喂，我攞啲藍色好過癮啊喂！但個樣唔得意咯。係啊。個樣唔得意，個樣唔可愛啊。好啦，100蚊。有冇家姐同細佬啊？細佬咯。係啊。好靚喎呢啲，喂你睇㗎，係咪啊？但係個樣唔靚。BB 嚟㗎嘛，係幾得意咯。家姐細路去學房嘛，好得意。
OK 喎。但係個 patch 做得佢唔好喎。啊，佢個做工唔好。做咩嚟講？佢通咗。試下帶粒你覺得呢啲嘅啊？係咪啊？呢個過癮咯。誒，呢個過癮喎呢個。呢個係嗰啲人力車喎。係啊，就係人哋車好過癮咯。係但個樣唔得啊。啊，個樣唔夠可愛。個樣唔可愛咯。都冇 pat pat 啦。我哋嗰陣買嗰隻 pat pat 好可愛咯。睇下。一部咩啊？食喺呢度睇啲雞，喺後面嘅小豬嗰度睇呢邊咯。呢度超大嘅。落同盈盈啊！我睇下個做工唔可愛咯。安百力知咩事？唔知啊。係啊。唔知啊。爪頭。知啊。行唔行嗰度睇下？好啊。係啊，慢慢行下。我嚟繼續。哇！好耐未嚟嗰啲樂園。你今日嚟緊啦？係啊。威威天地係咩嚟？嚟。係咪你啊？唔知啊。係咪你啫？我啊。係咪你啊？啊，爹哋嚟嘅。哇！做咩？我冇。整一整條帶，阿女喺度啊。咩啊？搣翻嚟搣。搣。你真好衰啫！我摸你啫喎。哇，咁衰嘅樣。似個你咁啊？係啊。成個爹爹咁啊！我啲小朋友嗰啲應該。你睇呢幾個？想點啊？係咯。呢個想點啊？呢個8蚊啊？呢個點蚊拍咁嘅？唔拍。呢個似咩啊？河馬。河馬咯，明顯河馬咯。好明顯啦。呢個咪斑馬咯。成個餅印咁嘅。你行。望得住邊個？哇！你睇呢個。同我咯。呢個幾靚仔。哇！你估你睇呢個？咩嚟㗎？乜嘢嚟㗎嗰個？成個鳩咁樣。哇！呢個咪20蚊鋪喎。呢個啊嘛，隔離架車好啲喎，我隔離架車喎。隔離有控車啊。有車玩喎，我隔離車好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時每個20蚊。哇！啲車爛晒嘅。係啊。要食嘢。哇！喺你睇個射槍。唔知冇咩。射槍咯。呢個好長啊！你睇呢個旋轉木馬冇人玩啊？有啊，做咩？呢個咩嚟㗎？音樂嚟㗎喎，係咪啊？樂器咯。但
就慳嘅咩？你慳咗有咩慳啊？有咩慳啊？呢個啊，慳呢個啊。好似有分別啊，3、4。可以道理咪發叔啦，睇到嘛，係咩？化咯，係。哦，繼續。呢個咧係咩？可唔可以睇下？小狐狸。都有呢啲喎，好似冇㗎。你睇嗱，趌高你睇，幾得意，見唔見到？趌高你睇。係喎，好得意啊！係啊，幾可愛。哎呀，好可愛啊佢。Hello。係嘛？係嘛？嚟啊，係啦，望住晒見唔見啊？擦便便。擦便便。幾識擺 pose 嘅兩隻嘢。好得意啊！啱啱影到啊。好啊。幾靚喎。點解企直嗰個？佢好喎，佢又唔會捐嚟捐去。係咧，睇睇。好肥啊！唔會啲。睇咗。又睇下啦。對嘅，杯上淨啊，手我但望住晒嗰邊嘅做乜嘢？等嘢食啊嘛？唔知咧。哎呦，喐街！邊個？佢咯，佢喐街跌咗落嚟。點樣喐？點樣喐㗎？好似佢咁企喺度咯，跟住之後喺度跣咗佢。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！呢隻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好可愛啊！